今日咧我哋呢條片咧就係主要介紹我哋咁多林林種種嘅產品啊，究竟係點樣去分系列啦，同埋主要有啲乜嘢 function 嘅。咁我哋首先介紹翻我哋最歷史悠久嘅白玫瑰花系列先，因為我哋全部咧都係用5個有機認證嘅純露去做底嘅。咁呢個咧我哋就用白玫瑰花做底啦。咁有我哋攞過獎嘅精華液啦，咁同埋亦都有花水啦，有呢個係gel mask 啦，跟住有 cream 啦，同埋有洗面嘅。咁呢個叫做包羅萬有，有埋防曬喺入邊嘅。咁呢一個其實係歷史好悠久，因為開頭我創立呢個品牌26歲左右啦。咁我啲皮膚我係中意適應翻香港，唔中意用啲好立嘅嘢。咁主要咧呢一個係補充水分為主，同埋白玫瑰花能量係比較純潔啦、純淨嘅。咁所以呢一 set 咧去舒緩敏感肌啦，或者去做一啲保濕嘅功效咧係非常強。如果你中意質地清爽嘅產品，呢一個白玫瑰花系列咧就啱晒你啦。咁另外咧，好啦，去到我哋啱啱新出嘅乳香系列啦。咁其實乳香咧，我哋都用咗頂級嘅亞麻綠乳香嘅。咁乳香相對地個能量咧係踏實一啲嘅啦，咁穩重啲嘅。咁而且咧佢個功能上咧都係修復同埋去除唔同嘅去皺紋啊等等都唔錯嘅。咁但係我哋呢一個系列咧嘅配方主要係修復嘅，係針對一啲敏感肌啦、乾燥肌啦，或者係你嘅肌膚屏障受損嘅。咁佢入邊全部成分咧主要都係針對翻我哋個皮膚嘅屏障去修復為主啦。咁我哋有呢一個 toner 啦，有呢一個精華乳啦，咁亦都有面霜同埋眼霜嘅。咁佢個質地咧係比較 rich 啲嘅，咁油分都比較高少少，比起白玫瑰花系列。咁所以如果你嘅皮膚係乾燥啦，或者你需要修復肌膚屏障，咁呢一 set 咧個滋潤度係會相對地高啲，亦都係啱比較適合呢一類型嘅肌膚嘅。到最後啦，咁就係我哋嘅白金系列啦。咁白金系列咧，其實佢用大馬士革玫瑰花純露做底啦。咁呢一個大馬士革玫瑰花純露比起白玫瑰花咧，係更加成熟穩重優雅嘅。咁佢對抗衰老咧，亦都係非常出色嘅。咁我哋入邊咧，主要都用咗好多抗衰老嘅成分啦，玻色因啦、富勒烯啦，咁同埋肌肽3千等等。咁我哋首先有呢個精華液啦，佢入邊咧係上面係油，下邊係精華液嚟嘅。咁熬勻用就 OK 噶啦。咁佢同一時間可以滿足到補充水分同埋油分啦。咁仲有一個全效修護嘅 paper mask 同埋一個面霜嘅。咁呢一 set 咧就係主要佢個成分比較矜貴啊。咁主要就係針對一啲衰老肌或者需要你去抗衰老嘅。咁呢一 set 非常適合你，效果都好驚豔嘅。咁之後我哋短片就會再詳細介紹。拜拜。